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洞悉市場規律。睇返禮拜一開市嘅時候啦，直接升穿咗之前所講嘅關鍵位啦，3300呢個範圍，即係呢個發力位係啦。咁呢個位升穿咗之後呢，其實你可以當呢一個升段嘅回調係啦，呢一個下跌係回調啦，咁就完成咗嘅，因為佢破返下跌嘅結構，而且呢一個亦都係一個明顯嘅發力位啦。咁正常要跌嘅話呢，應該就可能沿住個通道跌啊，或者可能去到呢啲前底啊，呢啲範圍就會頂翻落去。咁但係最終佢係有動能咁樣向上升穿，咁所以你可以當呢一個升段嘅回調完成咗，咁啊繼續向上望嘅。咁有做即市嘅話呢，咁你可能見到呢一度有個細嘅收窄三角啦。咁因為突破我就唔用嘅，突破入市係啦。咁若果你即使見到呢度突破嘅話，可能有機會你追入去，然之後止蝕到呢一度，用呢一個位止蝕。咁啊睇翻前頂係啦，咁都有數嘅。咁啊最後啦，動能都比較強啦，升穿翻前頂呢一個3331嘅位。咁啊一直都未有啲較深嘅回調。咁啊直到禮拜二嘅尾盤10點左右啦，咁啊翻嚟前頂3330呢個附近啦，咁可以望一望睇下有冇機會嘅。咁啊用個5分鐘圖望呢，見到有一個下跌結構啦，咁啊升穿咗，咁但係因為佢回調就，如果你要入市呢，可能就係用呢一個發力位，呢個附近位，即係呢個附近。大約係3345呢個位就可能要入市㗎啦。咁啊回調比較少嘅，咁呢一個位可能就冇咁着數，因為前面呢度都已經係一啲阻力位。咁如果你呢個回調咁少就入市嘅話呢，咁啊太近啦。咁啊變相你嗰個止蝕，如果你要拉到落嚟呢啲低位嘅話呢，其實就完全唔抵搏嘅。係啦，除非佢回翻深啲，可能回翻落呢啲位，係啦。咁啊，到翻呢啲咁嘅阻力位嘅話呢，咁就嗰個盈虧比會好啲。咁所以呢個位就未必係咁着數嘅。咁同埋見到個力量都唔算強。咁之後呢，就去到有個位比較明顯少少呢，就係去到禮拜四嘅亞盤1點50分左右，係啦。咁5分鐘圖呢度都望到啦，咁會有一個橫行啦，呢個雙底唔係雙頂，跟住呢度就回測咗一下上去，嚟到呢度有一支針，咁你可以睇做橫行。咁喺1點50分左右亞盤時段，禮拜四，咁你會見到呢度係跌穿咗個橫行底部啦，3364呢個範圍，但係去到下一個前頂位呢，就突然間有動能反彈，咁啊破咗呢一個嘅下跌結構啦，1點45分呢個結構呢，咁然之後都係個招噶啦，0.618升段0.618，又係呢一個橫行底。咁就可以嘗試向上做嘅，咁但係呢，因為佢呢一個跌穿又上返嚟嘅動能唔算強啦，咁就你話可以當係假突破又得，或者當係跌穿回深啲又得，係啦。咁所以呢，穩陣起見呢，一般若果呢啲種情況呢，即係嗰個反彈嘅動能唔強嘅話啦，咁佢仍然有機會去到呢一個橫行嘅中線位，然之後就繼續延續下跌都得嘅。所以喺呢啲位呢，就可能要做一個倉位管理啦。咁跟住去翻橫頂啦，橫行頂之後就睇下你仲錯唔錯到啦。如果錯到嘅話，你可能食少少，然之後睇下可唔可以再行多個橫行1:1。咁去到禮拜四嘅尾盤啦，即係同一日，大約8點零9點左右，咁明顯啦，喺呢一個8點48分有一段好大嘅動能出現咗。呢一個呢，你用15分鐘圖都好明顯見到嘅。
係啦。咁但係入市呢，就可能5分鐘圖會清晰啲。係呢一個 trade。咁見到價格喺8:45左右啦，出現呢一個大動能向下啦，咁啊跌穿咗呢一個支持位啦，3389係啦，呢度有一支針嘅。咁呢一個係明顯嘅一支大陰燭跌穿晒呢啲支持位，入翻去呢一個橫行嘅區間範圍。咁下跌段嘅618啦，又係咁啱呢一個支持阻力嘅互換位啦。同埋向下做嘅話，呢啲都係一啲幾好嘅掛盤位嚟嘅。咁最後呢，睇翻個1小時圖啦，其實個動能係明顯強勁，破晒呢啲結構噶啦。咁再加上嗰個回調呢，禮拜四11點到禮拜五12點左右呢一段上升嘅動能呢，明顯見到係好弱嘅，即係對比呢個下跌動能，呢度就大陰燭落嚟，呢度呢上去呢就全部呢啲細嘅陽燭仔啊咁樣上去，而且係一個通道形式，即係一個震盪形式咁樣上，所以力量係偏弱嘅。咁呢個時候呢，你可以喺呢一段下跌動能嘅一啲高位啦，即係大約618嗰啲位至到前頂呢啲範圍呢，應該都係要等一啲跌嘅嘢嚟做嘅。咁佢去到1:15度啦，咁啊又出現一段下跌動能啦，又係跌穿嗰個上升結構呢個位。嗱，結構喺度，呢段動能跌穿咗。咁啊前頂呢一個位啦，咁佢升穿咗之後又跌翻落嚟，咁呢一度係一個阻力位啦。如果跌咗落嚟之後，係啦，咁啊咁啱又係呢段動能嘅618附近啦。咁呢啲你又可以直接掛盤，係啦，都係一個機會嚟嘅。咁當然啦，呢度跌完之後回調再跌，你再入嘅話呢，個勝率就開始下降噶啦。咁但係因為睇翻你小時圖級別呢，呢段動能仍然都幾勁嘅，所以呢，再加上呢個上升段又比較弱啦，咁呢度下跌即係繼續向下面睇嘅話呢，其實都有優勢嘅。咁就呢一度反彈完之後呢，其實就你會見到兩頂兩底啦，咁啱有一個較細嘅上行震盪。咁啊，去到呢啲前底位，可能要做倉位管理噶啦。係啦，咁最後睇下錯唔錯到落嚟啦。咁啊，都係個招噶啦。你可能減完倉之後，跟住就拉保本，睇下個動能。如果仍然係夠強嘅話呢，咁啊有機會可能會行到一個大型嘅上行震盪底。係啦，1小時圖呢度暫時就未形成嘅，因為佢得一個底啫。咁但係頂呢，就呢度已經有3個可以連到一條線㗎啦。咁拉完之後呢，咁啱呢一個上行震盪底又係呢一個支持位附近。係啦，咁所以下個禮拜呢個睇法啦，暫時你1小時圖睇個動能係明顯強勁啦，兼且而家係 lower high lower low 咁樣。喺個潛在嘅通道頂跌咗落嚟，咁啊正路呢就先落去震盪底部先嘅，即係上行通道底部，係啦，呢啲範圍先。咁下個禮拜價格未到呢個位之前，若果回調翻上去呢啲前底3339啊，或者係3343呢啲範圍度啦，又係呢一個上行通道底嘅範圍啦。咁如果勢圖有力反彈嘅話，都可以繼續試向下做嘅，係啦。除非佢禮拜一開始即刻插咗落去，然後即刻掹翻上嚟，咁就可能要調翻轉睇呢一個向上，短線睇向上，係啦。因為而家都有機會形成上行震盪啦，咁變咗佢落到嚟嘅話，咁你就當震盪咁做啦。震盪嘅做法就係震盪底向上睇，震盪頂又向下睇，係啦。咁就明顯比較明顯嘅一個支持位啦，3280啦。咁睇下到時會唔會咁啱又係嚟到呢啲位啦。咁啊咁啱上行通道底同埋呢個3280就係一個交界位，有個共鳴。再唔係若果佢跌穿嘅話呢，就下關就要睇3250㗎啦。佢價格嚟到呢度呢，都仍然係睇上嘅，即係等向上嘅嘢做。因為始終呢一個升段呢，佢係曾經破咗頂啦，
同埋佢而家係一個即係潛在嘅上行震盪形式行緊。咁所以翻嚟呢一個升段嘅一啲低位呢，其實短線都係等反彈向上做，會比較有優勢嘅。咁就係啦，今個禮拜大致係咁多啦。咁啊，最緊要留意翻1小時圖前底呢啲範圍啦。另外價格嚟到呢啲位嘅話，就等勢圖向上反彈，睇下有冇機會入市啦。嗱，咁如果覺得我分析有幫助嘅話，咁啊麻煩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啦。咁啊，下個禮拜再見。咁我嚟緊個頻道都會有啲關於美股嘅，咁其實都可以留意下嘅。好啦，多謝晒，拜拜。